有一個講法係話，要養成一個習慣呢，需要21日嘅時間。所以今次我要挑戰連續21日6點起身。咁我講下我平時嘅作息先。我每晚呢就大概11、2點瞓啦，然之後有陣時唔係咁想瞓呢，我就1點零我都會瞓嘅。跟住第二朝呢就9點幾10點起身。其實我每朝都搞咗個8點嘅鬧鐘，但係我永遠都係起唔到身嘅。跟住10點呢就埋位開工啦。其實我諗我嘅作息已經好過好多人噶啦，但係我覺得自己仲可以善用下啲時間咯。咁我想6點起身呢，最主要就係有2個方面嘅問題想改善嘅。第一呢，就真係我瞓得太多啦，正如頭先所講啦，我每日都瞓成9個鐘、10個鐘，但係其實根本就唔需要瞓咁多噶嘛。咁我就想逼自己每晚都早少少瞓啦，跟住第二日就早少少起身，咁就有翻啲時間做下自己嘢。第二方面呢，就係我想做翻多啲運動，因為我真係太懶啦，我好耐冇做過運動。我而家20中啦，我都有個危機感，就係覺得我再咁落去呢，30歲應該個身體就會好差。所以我就想睇下可唔可以早少少起身，然之後落街跑個步，咁就培養翻一個運動嘅習慣咯。今日10月25號，而家11點鬆啲啦，咁我就準備瞓覺啦。唔記得講下我個 plan 添，6點起身，即係我比平時多咗3-4個鐘嘅時間可以用。起咗身之後，大約15分鐘嘅梳洗，換好衫，我就出街跑步，跑半個鐘搭9返到屋企呢，就沖個涼拉下筋。大約7點半呢，就寫低一啲俾自己每日要完成嘅工作。大概8點呢，就一係落街食個早餐，一係就喺屋企自己整。食完早餐至到10點呢個幾鐘呢，我就可以做下自己嘢啦。10點呢，我就埋位準備開工，做我老細交代落要做嘅嘢啦。計劃呢就好完美，唔知做落會係點呢？我以為自己跑咗好耐，原來先跑咗4個字，3點幾 K， 出事。Day 2，我而家大髀痛到傻仔，一陣睇下跑慢少少，同埋睇下可唔可以跑耐啲。21日法則或者21日效應係一種心理學上嘅研究，意思就係一個人由0開始培養一個習慣呢，係需要21日嘅時間。之後有更多嘅研究指出，其實養成一個習慣呢係唔止21日咁少嘅，亦都有好多因素影響住所需要嘅時間。但係唔理要幾多都好啦，呢個過程大致上都可以分成3個階段。第一階段亦即係我而家經歷緊嘅陣痛期。呢個階段呢係最辛苦嘅，要培養一個新嘅習慣呢，就即係同你嘅舊習慣有衝突，所以你嘅意識就會不由自主咁樣去抗拒去改變。而你可唔可以成功捱過呢個階段呢，就睇你嘅意志力同埋熱誠啦。用3個字總結呢個階段，我想死。今日係11月1號，就嚟到呢個 challenge 嘅 day 7啦。咁我總結下頭一個禮拜嘅感受先。我發覺原來6點鐘起身呢都唔係話想象中咁難，即係起身嗰下其實都辛苦嘅。不過其實同我8點或者9點起身個狀態都係一樣咯，我都係覺得咁辛苦嘅啫。同埋我覺得起唔起到身嘅關鍵呢，其實唔係你瞓咗幾耐或者幾點起身，而係你起咗身之後有啲咩要做咯。因為我要影低我熄咗鬧鐘嗰下啦，同埋要影低我跑步嘅一啲片啦。咁所以當你有一個目的咁樣去起身嘅話呢，我發覺係會容易好多。但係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我由以前瞓得太多，變咗而家反而係瞓得太少咯。我原本 plan 係每晚11點左右瞓覺嘅，但係唔知係咪因為要開始呢個 challenge 太緊張啦，咁樣我就幾晚我都瞓得唔好。我有一晚直頭係發夢，鬧鐘6點鐘響啦，跟住我就真係起咗身，但係點知嗰陣時原來只係3點幾咯。同埋另外一個唔夠瞓嘅原因呢，就係我嘅工作關係。咁因為我係有接 freelance 片嚟剪啦，咁呢行嘅工作時間就冇固定噶嘛，啲 comment 翻咗嚟我就要改噶啦。咁咁啱上個禮拜呢，我接咗單急 job，咁啲嘢就係咁好趕咁樣要出俾佢啦，搞到我應該係 day 3嗰晚呢，我就成2點幾先至瞓覺。咁第二日我又照咗6點起身，咁做咗個零鐘頭嘢呢，我就頂唔順啦，所以我又落翻床瞌咗個半鐘。其他日子呢，其實我都 feel 到攰嘅，咁我就諗緊好唔好每日安排一個時間去補翻眠啦。始終我想6點鐘起身嘅原因就係我想培養一個健康嘅生活習慣啦。我驚咁樣唔夠瞓落去呢，仲會反而得不償失咗咯。之後呢，就到跑步啦，喺呢7日入面我跑咗4日步啦。原本我係諗住每日跑嘅，day 1跑完步之後呢，我大髀係酸痛到哭咗，即係
即使我跑完之後，我都有去按摩或者去拉筋啦。然後 Day 2咧，我照死頂咁樣去跑，咁都跑到3點幾 K 嘅。咁但係 Day 3咧，我就真係頂唔順啦，因為隻腳係痛到我連上落樓梯都有問題。咁所以 Day 3同 Day 4我就唞咗2日啦。唞完2日之後咧，我大髀就冇咁痛啦。咁我 Day 5就跑翻步啦。出乎意料地咧，Day 5嘅表現反而仲好咗，我仲跑多咗1K 添。咁我就諗會唔會其實假日跑仲好呢？每日跑好似有啲太 hardcore，尤其是我啱啱先開始跑翻步。於是我琴日 Day 6又唞咗日啦，跟住今日 Day 7我又再跑翻咁樣。但係冇跑嗰啲日子呢，我都係有 keep 住起咗身第一件事就係拉筋先嘅。諗住下星期都係咁做啦，咁就睇下我習唔習慣到呢種模式啦。Day 9。好彩我係入秋之後呢先開始呢個 challenge。而家秋天嘅清晨都好涼爽啦，跑步好舒服。我就真係唔知啲人點樣夏天呢日日30幾度都照跑街，黐線。Day 12同埋 Day 13呢2日呢，我就喺度拍整 iPhone 標本嗰條片。其實我都真係幾中意做呢啲手工嘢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下成個製作過程呢，就可以撳右上角條 link 睇翻啦。今日個天好灰，成功挑戰，均速6分鐘之內。今日係 Day 14，我琴日去咗箍牙，咁依家戴住個牙套呢，可能講嘢有啲唔係咁清楚。咁呢個禮拜呢，唔知因為我好忙啦，所以就過得好快。我唔係睇翻啲 record 呢，我都唔知原來已經係 Day 14。咁基本上我已經習慣咗6點鐘起身噶啦。咁其實都唔係想象中咁難適應嘅，所以我希望嚟緊剩翻個7日呢，我都會繼續用呢個方式去過啦。291 kilocalories burned。如是者，最後一個禮拜就咁過去咗，21日嘅6點起身 challenge 圓滿結束。Last day。咁呢21日，我覺得真係時間過得好快。咁我亦都宣布呢個挑戰正式完結啦。呢21日呢，我都算過得有規律啦。咁就每朝都6點起身，跟住就隔日去跑步，翻到屋企就做下自己嘢咁樣。咁究竟呢種生活成唔成功變做我嘅習慣呢？咁我覺得係成功嘅，因為我而家真係幾享受呢段多咗出嚟嘅時間啦。咁我覺得多幾個鐘出嚟做下自己嘢呢，原來係幾 enjoy 嘅。咁拍完呢條片之後，我係咪都會 keep 住6點起身呢？我又覺得唔一定咁死嘅，即係我如果遲咗瞓咁樣，我咪再遲翻少少起身咯。咁但係我都會想每個禮拜可能有幾日係會6點鐘起身，跟住就跑個步，因為我都覺得朝頭早跑個步其實係幾舒服嘅，尤其是依家呢個天氣啦，跟住清晨跑步又可以望住個日出，然之後我跑河邊又幾舒服，又冇乜人，又冇乜車，又好涼爽，所以都真係幾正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我挑戰下呢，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聽啦。咁我都做到嘅，我都盡量試下啦。我都希望自己會再培養翻多一啲好嘅習慣啦，咁就令到自己嘅生活再健康啲啦。咁今條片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